秀才，秀才，南無阿彌陀佛，南無阿彌陀佛，南無阿彌陀佛。哦，秀才，你明明頭先響嗰邊噶，點解又走咗嚟呢邊啊？係咧，點解咧？濕水攬物咁折嚟折去。哦，開嚟嚇！我頭先明明見到一個黑影響你身後邊閃過，我攞眼燈照得佢嚟咧，佢就一閃，閃咗入幅丹青裏邊。秀才，掛住嗰幅到底係乜嘢畫啊？嗰幅啊？嗰幅，哎呀，我都唔係好清楚啦，你最好自己買去睇真下啦。有影㗎，莫非古畫成精？唔會嘅，睇真啲先得。原來係女學生啊！例如佢待我情非家，教我如何不想他。嘿，你幾時偷入靈台下盜取妙用，掛在牙柳夢梅？我以為你係個孫秀才，卻原來你是個脂粉客。你千不該萬不該盜取妙用，掛在梳簾之上。你既然能盜得妙用，自然就會勾三搭四。我適才明明聽見有女子之聲，緣何都不見女子之面？你梗係收埋咗個小道姑。小道姑佢青靚白淨啊！我醒起啦，日間仲同你眉來眼去嘅，我而家限你半個時辰之內將那小道姑從樓內交出，否則我拉你去到律師衙，落你一個穢亂庵堂勾搭道姑之罪。我拉你，唔係你老師啊，我鎖你。陳差長，驚啦，出嚟啦。啱啦，到底柳秀才有咩事犯親你，令你夜叩南樓連聲叫罵？陳差長，我喺小樓之外聽見你左一句小道姑，右一句小道姑，到底我小道姑同你有咩過唔去先？你唔好侮辱了清白人家。話清白人家，哎呀，石道姑，今晚嘅事非同小可。我方才明明聽見有女子之聲嘅，我嚟問你啦，小道姑到底係從房內而出，還是從房門而入？你係個上咗年紀嘅人，應該講翻個老實話啦。老東行，由黃昏起，小道姑就陪在經堂敲鐘，一直到而家陪我入嚟，都未曾離開過我半步。你分明無風作浪，過是喧嘩。方院無人，莫非樓中有鬼？唔會嘅，唔會嘅。若果我有冤禮受財，我甘受雷劈天打。呢處除咗你兩個道姑係女人之外，太守衙內何處更有嬌娃呢？舊時都仲有個杜小姐麗娘，可惜死了3年，3尺銅棺隨風物化，方院更無紅粉在。莫非天女無端夜散花？哎呀，秀才唔使驚，冇鬼嘅。陳差長，唔好多事幹啦。明日就係杜小姐嘅3年忌日，我哋早啲去化些紙錢啦。你隨我去打點啊！陳差長，你都要記住上墳拜祭。放心，我一定記得上墳拜祭嘅。早啲唞把啦。秀才唔使驚，冇鬼嘅，唔使驚啊！使喺度一味震啊吓！我翻轉頭就再審過你。震！哎呀！
呀，什麼單稱配啊，都不過是殺啊！